咁喺食之前咧，因為都幾肥膩嘅，因為你會食啲嘢，所以咧就同大家介紹呢個卡路咳。餐前配合 Collie G 嘅 Kalo Cut Jelly 吸油海綿技術，超強吸附力喺腸道入面將澱粉、油脂、糖分包埋排出體外，唔會影響食物中嘅營養吸收。只要做到減少吸入嘅熱量呢，就可以容易啲養成易瘦體質。卡路咳內含美國專利白蓮豆萃取，係天然嘅澱粉阻斷劑。餐前食一條呢，可以阻隔66% 嘅澱粉吸收。同時促進甜食類嘅產品代謝，減少脂肪堆積。以食一碗白飯為例啦，正常嘅白飯熱量咧就會完全被攝取嘅，但係咧食咗卡路咳之後咧，就只會有1/3碗白飯嘅熱量會被身體攝取。減重嘅時候咧，配合卡路咳就可以唔使特登忍口或者捱餓都可以輕鬆瘦。喺介紹俾大家之前咧，我哋都試用咗呢個卡路咳1個星期，喺冇做運動同埋冇戒口嘅情況下咧，大家都輕咗差唔多1kg 啊！卡路咳咧特別適合中意食澱粉類嘅主食，又或者中意食甜嘢嘅你啊！減重人士正常每日咧都可以食一條嘅，食放題或者打邊爐大餐之前咧都可以再食一條，減低大餐嘅罪惡感。卡路咳咧係 berries 嘅味道啦，係唔需要用水送服嘅，可以當零食食用，輕鬆又方便。之前都有第三方檢測機構報道，卡路咳咧係可以抑制升糖達70%，動物評級咧係最安全嘅等級，係萬寧安全同埋功效最好嘅推薦。佢可以話係全港最多 YouTuber 推薦嘅減肥產品，信心保證。卡路咳比起市面上粉狀嘅阻隔熱量產品，效果同埋味道都更好噶。呢一樣產品咧喺萬寧度有售噶，而家卡路咳喺萬寧度做緊雙重優惠，買2盒再加埋 description box 20蚊嘅現金券，平均一盒都只係222蚊咋。另外佢仲有姊妹產品 Slim Po 極瘦菌，瞓之前食一包，將200億嘅瘦菌定植腸道，增加腸道嘅瘦菌就可以提升基礎代謝，阻止脂肪合成。單淨係食佢1個月瞓住都可以瘦2kg。如果你想阻隔熱量同時提升代謝， Slim Po 極瘦菌都做緊2件89折價，一齊食咁就可以輕鬆瞓住瘦啦。